嗱，最後咧就係一啲外套款同埋褸款啊嚇。好嗱，首先我哋呢個嘅就係黃牌嘅皮背心，今年嘅爆款之一啦。係啦，皮背心嗱，今年興個薄闊闊地啦嚇，咁同埋呢件係長長地身，咁啊腳可以收收地嘅，勁軟熟勁輕身嚇。239，跟住一件粉藍色嘅皮褸，粉藍色259冇分碼嘅。好啦，我哋上星期介紹嗰兩個皮褸啊，應該係兩個款都係每色剩翻一件，係啦，都歸納埋去呢個嘅88折俾大家揀埋啦，係啦，黑色嗰件咧就係即係嗰阿華着去飲嗰件啦，駝色黑色，跟住我影相我嚟襯牛仔恤衫嗰件都係得翻嗰一件，好靚嘅呢件褸真係好有質感，啲做工好細緻，係啦，399冇分碼㗎兩件褸都嚇。好啦，靚靚嘅水晶紐外套，好啱新年着嘅，係啦，啲紐係好特別㗎，係啦，紅色米白色219，係跟住一件大家都未見過嘅外套啊，粉紅色同埋灰白色，係啦，灰白色都係219，跟住呢個外套。靚褸外套，不過冇粉紅色嘅，灰色、米白色，係啦，219，跟住係啦，呢個彩褸外套，米白色同埋個好靚嘅淡紫色啊，淡紫色兩個顏色，219，係啦，講緊係仲有額外88折嚇大家，呢個好靚嘅239，質地好靚好厚淨嘅。灰色帶毛嘅外套，最後一件239，哇！跟住呢件格仔啊，仲有我諗最後1至2件啦嚇，329，啡色同埋個紅藍色啊，呢件外套真係好靚同埋好顯瘦啊。OK， 最後啦就係呢兩組嘅褸，係啦，綠色同埋個啡色。係啦，中碼大碼都仲有啲279嚇，仲未計88折啊！即係如果250蚊有件咁嘅褸，真係勁抵啊嚇！好啦，嗱咁啊貨品咧就介紹完，係啦，最後咧要提大家咧就係第一樣嘢，最緊要就係快，係啦，睇呢條特價片咧一定要好快咁決定啊！第二咧就係咧我哋呢件褸啊。依然咧，即係就算特價啦，都會係依舊送俾大家嘅媽媽啊，或者係屋企人都得嘅，係啦棗紅色好啱過年着嘅一件褸啊，係啦，咁就大家有興趣咧，就盡快通知我，仲有少少碼數㗎，係啦，咁啊，今日嘅特價貨品介紹完畢，強烈推薦，即係希望大家聽日可以出到嚟，係啦，試下啲下身啊！好多謝晒。